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張啊。今日咧，我哋睇另外一套細別墅，都係1/4嘅。呢個1/4別墅咧係產權面積103個平方。呢度係雅居樂嘅影柏灣畔呢邊，然之後咧可以睇到我身後啊，呢度成片過去到陽光別墅連埋一齊4、5個別墅區嘅。反正夜晚黑可以喺呢度行路散步行一圈咧，成半個鐘。咁呢啲別墅區咧，佢個管理費同樣都係2個8嘅。點解我哋會堅持嚟睇下呢個別墅咧？佢係因為佢門口呢度啊，你睇下，好少1/4有咁闊嘅門口停車位嘅。咁每一個別墅咧都係同樣有2部車係免費停嘅。呢度1/4其實咧都係基本上3層噶啦，唔會再有其他特殊嘅變化嘅。咁呢啲屋係00幾年嘅，大概樓齡嘅話係20年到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呢個房，佢一樣係全新裝修嘅。佢呢個咧就會比啱先嗰個 F 型嗰個花園會大好多，因為佢冇向外推出嚟。本來佢呢個戶型咧會大好多，即係佢嗰個花園會大好多嘅。然之後佢以前買入嚟咧都會比其他嗰啲常規嗰啲1/4係會貴啲嘅。呢個朝向嘅話係向北嘅。OK， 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同樣都係不鏽鋼嘅密碼鎖大門，1樓同樣都係做咗個長者房嘅，美的空調啊、床、衣櫃全部做好晒。咁一眼就可以睇到呢個 H 型嘅1/4，因為佢建築面積本嚟就細咗，佢所以客廳啊、餐廳啊都同樣係細好多嘅，比啱先嗰個。廚房一樣都係細咗差唔多一半，因為佢建築面積細咗。但係佢實用面積咧，呢一個都係有145方以上嘅。呢個別墅咧，佢其實同啱先我哋睇嘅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嘅。餐邊櫃啦、餐台啦、無邊框個玻璃扶手啦，然之後呢個有少少區別啊，應該係瓷磚嚟嘅。咁呢個就真皮梳化啦、無主燈嘅吊頂啦、中央空調啦，乜都有晒，因為佢啱搞好衞生，我哋就嚟咗啦。佢呢度一樣，佢呢度2樓咧都係有2間房嘅，但係佢呢2間房就會細好多，而且唔係透房嚟嘅。咁2樓同樣都係得返一個廁所，2間房共用嘅。空調啊、空調啊、床啊、衣櫃啊，全部都有嘅。主人房就係透房嚟嘅，我哋睇下主人房先。其實基本上所有嘅3樓呢一層咧都係主人房㗎啦，因為1/4基本上都咁設計嘅。呢一個透房咧，同我哋啱先嗰啲2樓嗰啲透房基本上差唔多一樣大嘅。嗱，廁所喺呢度，呢個廁所反而會細翻少少。然之後咧，衣帽間就喺廁所出嚟呢一排櫃，全部都係。最後咧，我哋睇翻佢嘅陽台，3樓嘅陽台。嗱，我依家就喺3樓呢個陽台呢度。同樣嘅話，業主都係比較貼心嘅，做咗呢個陽光擋雨棚。因為呢間別墅咧，佢依家係賣198萬，200萬都唔夠，仲可以傾少少。呢啲位置，呢個別墅嘅優點好明顯啦，停車方便，而且都係精裝修，拎包入住。呢啲咁嘅屋喺三鄉依家有幾間可以揀，感興趣嘅朋友仔一定要揾我過嚟現場親自睇一下，感受一下我哋三鄉嘅經紀對三鄉嘅別墅業務比較熟悉嘅。今期就到呢度，我係阿張，拜拜。